大家好 ,S 听到咁今次就一连两条片介绍呢个 Q 版巴士套装。係啦咁一嘢见到晒㗎啦已经。咁包括咗呢架细罐拖车 Oscania, 呢叫细罐。係啦包括架 Q 版拖车同埋架 Q 版巴士。係啦几少可会买 Q 版。今次呢两架都真係几吸引，首先拖车啦，拖车本身已经好吸引啦，跟住其次架巴士呢架 3ASB, 最佢係整咗佢退役嗰时嘅嗰个最后一程嘅嗰个路线囉。最后嗰程返启业，最后一架退役前嘅嗰、那个牌呀。我清楚咪嗰架啦，我已经唔记得咗。咁今次啊，睇我摆喺最前嘅拖车先咯。咁啊，连埋啲雪糕筒啦。好啦 ，Q 版拖车有功能添喎，黐线。新一节同埋升降 ，OK 喎真系，系好玩过巴士嘅真系。咦，成日个遥控，吓唔识回力噶？哇 ，OK OK， 系啊，初头唔知 kick 住咗。好好好，好劲！几得意啊！咁 Q 版嘅嗰、那个点话拱形风格都仍然喺度出现咗啦。啲拖车都唔系好长，都仍然咁样缩短咗。哦，因为拖车都有呢个厂徽喺呢个九龙湾厂。仲有另一款是虚线的，咁呢个实线啦，我个人中意实线呢个设计多啲。佢仍然是白板的嗰种拉花，如果迟啲变咗金巴或者红巴样会点真系？喺红巴整一片应该都唔错，金巴应该怪怪地，太单调，揸一只色跟住加个 KMB logo。红包都叫有隻拉花，车底 OK 冇任何嘢讲，车牌 EK257， 呢条咩嚟噶？编号啊 ，F41P410， 都唔知呢个咩嚟嘅。又是车队编号咁嘅嘢，系咯，佢盏灯冇写工程车咁啊，仲嘢会有嘅添。咁你话试下拖微影嗰啲，系啦，比例唔啱就怪怪地。诶，微影几时先整啲1:180嘅拖车？咁大致上就係咁啦，睇埋啲雪糕筒。係啦，雙層巴士呢套啊包我四個雪糕筒。咁係搭唔起嘅，係。真係搭得起嘅，但係唔係搭到凸凸冚囉。搭到咁樣好奇怪。係啦，所以唔係好建議你搭起佢啦。喺呢有咩時候需要用到雪糕筒其實九巴。即系自己坏车嘅时候，应该都冇咩人仲有用到啊，系咯，咁大致上就系咁啦，架嘢几简单。那个回力装置，我呢架好似初头棘棘地，
但系整体佢行起上都几够速度下，吓，同埋你唔玩佢个回力装置就咁推都够顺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呢架 Q 版拖车嘅介绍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就 like， 记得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